Hello，大家好，我輕鬆電男子，我依家叫咗我同事做呢個示範先嚇，我轉頭同大家解釋點解要行呢一個動作先。係啦，我同事而家攬實膝頭，然後兩邊碌，係佢個背脊一定要保持硬嘅，啱，然後再碌呢邊，係啦，每日左右兩邊碌，係每日左右兩邊碌碌10至20下。係啦，然後做另一個動作。我今日有2個客都係話腳踭同埋梨狀肌唔舒服啊。好，然後呢個動作做俾大家睇下，我同事係啦，係首先呢，佢依家打側個身，然後用膝頭扣籮柚嘅梨狀肌嗰度，籮柚呢一嚿肌肉係啦，用力籮柚呢一嚿肌肉用力，將隻腳趌起，係個腳咧一定要過咗膝頭嘅，呢個腳一定要放過去膝頭嗰度位，係啦，每一日重複咁做到你呢個位有酸軟感咧，佢嗰個梨狀肌就有翻啲肌肉，同埋佢嗰個臼咧就會鬆啲，同埋腰都舒服啲㗎啦。兩邊都係要做，你呢邊做10下，嗰邊一樣要做翻10下，每一日都係一樣。咁樣咧，你哋起身之前或者瞓覺之前都可以做嘅，咁樣做對你哋呢個位咧，坐辦公室內嗰啲人咧，呢個屁股呢個叫梨狀肌咧，佢就會可以放鬆到。係，如果唔明咧，你哋記得要 WeChat 或者喺 Facebook 留言話翻俾我聽。呢個對你哋坐辦公室內嗰啲人啦，或者腳踭長期都唔舒服嗰啲人咧，好有幫助，同埋都可以鬆埋條腰。每一日咁練咧，我哋肌肉嗰個自己個臀部嗰個肌肉，佢自己就會有翻個彈性啦。咁你擲住辦公室，即係坐喺凳度擲得耐嘅時候咧，佢嗰個位置就唔會話影響大髀抽筋，同埋腳踭容易發炎，膝頭發軟蹄，就唔會有呢啲症狀噶啦。好，今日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先。